我認為有一種幸福係追夢，追夢嘅過程可以令你揾到自己，揾到自己想要嘅目標。其實我由細細個其實已經好中意戲劇，我等待緊一個機會咯，等待緊一個可以令我發光嘅機會。其實做 musical 做戲劇其實唔係話好易嘅，可能喺香港個市場都未必有好多嘅機會。你除咗需要嘅實力以外，你都需要唔同嘅機遇。你要遇到一個真係識得賞識你嘅人，識得欣賞你嘅人，你亦都遇到一個啱你、適合你嘅機會，去俾你一個舞台去施展呢個我嘅機會。其實等待其實好煎熬咯，即係其實唔係想象中咁易咯。但係而當人哋問起嘅時候，其實你會笑住咁樣答。可能同年紀嘅人已經踏入咗另一個階段，或者同年紀嘅人已經好犀利。當你見到呢一種對自己嘅落差嘅時候咧，其實嗰個心入邊嘅呢一個沮喪啦，或者會有唔開心、否認自己嘅時候，係會有好多呢個 moment。要了解自己嘅全部，亦都去接受自己嘅全部。但我會覺得自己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時間線咯，過程裏唔係漫無目的咁樣嘅，而你係有個目標咁樣去追尋住呢一個目標而去等待。感恩可以喺西九呢一個台，呢個夢想嘅地方可以去表現啦。咁雖然而家好多嘢都未 ready 嘅，咁但係我個心態上其實都準備好㗎啦。我哋迎接種種困難，我哋頂硬上。production 呢個鹹魚肉餅豬仔包，我哋個個都係有一個 waiter 嘅身份，我哋等待緊啲乜嘢咧？套劇入邊有一首歌我好中意，就係叫《二次人生》。咁其實喺日常生活中，喺呢個社會入邊，人生冇得 take two 噶嘛，有啲嘢你做咗個選擇，就可能要做落去。喺右邊阻住啲乜嘢啊？我會俾自己有犯錯嘅機會，即係雖然人生冇 take two， 但係犯過錯嘅嘢，其實係一個成長嘅機會。即係只要你肯去做，咁你會有個好嘅結果。我有一個感覺係 unbelievable， 不可思議。即係我本身以為我哋好多 unprepared 嘅地方啦，但係 turn out result 係其實好好咯。咁其實我哋作為一個演員嘅身份，其實好多時候都要等待。咁但係我覺得等待係值得㗎。